3、4月正值賞花時候，兩個長者出發去武漢睇櫻花。坐地鐵2號線到江漢路，揾個地方食個午飯先。江漢路呢一度係一條步行街，有唔同嘅小食，同埋有好多嘅武漢特產。中午段時間遊客都有好多㗎。食完飯坐地鐵5號線去黃鶴樓。由於門票已經售罄，所以大部分嘅人都行去武漢長江大橋回望睇返呢一個嘅黃鶴樓。晚上嘅黃鶴樓有表演，同埋有好靚嘅燈飾。睇到着晒燈嘅黃鶴樓，真係覺得好靚啊！喺黃鶴樓附近有一條街叫做戶部巷，其實都係一條遊客必到嘅食街。第二日，我哋坐6號線去琴台站，然後上龜山公園嘅西門。一早已經有好多人行晨運，同埋好多遊客啦。好吃啊！今早好大霧，長江大橋亦都被大霧籠罩住。我哋用咗20幾分鐘由西門行到東門，終於見到櫻花啦。響斜坡上面嘅櫻花開咗好多，有粉紅色啦，同埋白色。我第一次見櫻花，雖然眼前嘅唔係好茂密，但係都覺得好靚。每一個人都同啲櫻花爭妍鬥麗，擺出唔同嘅 pose， 真係人比花嬌啊！喺龜山公園逗留咗差唔多2個幾鐘就離開啦，就過咗對面嘅晴川閣。入晴川閣咧係免費嘅。古德寺係一座佛教寺廟，佢糅合咗羅馬式同埋哥德式嘅建築。仲有印度同埋緬甸廟宇嘅風格。由於寺廟嘅特別，所以吸引咗好多遊客嚟去參觀。長者嘅入場費係13蚊人民幣。寺廟周圍咧都係一啲嘅民居，所以地鐵咧都唔係咁方便，我哋都係打車去嘅啫。入夜我哋再去江漢步行街，晚上嘅步行街熱鬧嘅氣氛更加濃厚。東湖櫻花公園係今次旅行嘅重點。今日天氣不似預期，有啲雨點紛飛，但仍然唔減遊客入場。遊東湖咧，最好就預先喺網上面購票，咁啊慳翻響到期時買票嘅時間啦，同埋又驚冇票買。東湖公園好大，種植咗1萬棵以上嘅櫻花。今次除咗櫻花之外，仲有其他花卉。我哋喺東湖公園慢慢欣賞同埋影相，差唔多都玩咗成5個鐘頭有多啊！真係行到腳都軟啊！
從橋上面望落嚟，見到一叢叢嘅櫻花，盡收眼底。咁茂密嘅櫻花，俾人睇到真係覺得心情特別開朗。經過一個晚上，第二日我哋嚟到沙湖智慧體育公園，地鐵7號線楚河漢站。我哋純粹係做晨運，同埋試下去呢度嘅智能嘅設施。下午我哋預約咗入湖北省博物館，體驗歐淺語編鐘 VR 穿越青銅紀。門票響網上買比現場買平大約30蚊人民幣啊！我第一次玩呢啲 VR 嘅體驗，我覺得幾刺激同埋好真實。但有啲人就話好頭暈。我哋去到另一個嘅展館，編鐘係古代打擊嘅樂器，由青銅鑄造而成。不同大小嘅編鐘排列並且懸掛響用石雕上面嘅架上面，擊打唔同嘅音調。編磬係由玉或者石造成，常為16塊為一組，大小厚薄定高音。黃昏，我哋到咗西北湖公園3號線黃家墩站，免費入場。由於兩邊都係有湖，而中間亦都係種滿咗櫻花大道，所以特別多人。而且呢個西北湖夜晚黑仲有燈飾表演，所以係非常熱鬧㗎。要補充一下，響3月武漢睇櫻花真係無處不是櫻啊，度度都可以睇到櫻花嘅。入夜，我哋再去到楚河漢街，呢度特別多年青人，因為呢度有好多名牌，同埋有好多嘅咖啡店，所以呢度到處都係打卡點嚟㗎。大家又唔好以為呢度食嘢一定係好貴喎，其實呢度食嘢價錢合理，啲質量亦都幾高㗎。最後一個行程轉咗2次地鐵站，終於到咗11號線光谷4路空軌站。即場購票，長者有半價，入閘用人面識別。呢個空軌車係循環行走，你可以自由上落，共有6個站。列車到達咗啦，我哋入去先啦。列車裏面係有玻璃嘅，可以穿透望落地下嘅。我哋分享下呢次嘅美食啊！分雞腿14蚊人民幣，響江漢路步行街。極力推介啊！呢個叫做汽水包，就類似我哋嘅生煎包，外脆內熱啊！裏面有唔同嘅餡料，有蘿蔔啦、蓮藕啦、糯米啦，同埋有呢個嘅肉鬆嘅。今日2蚊一隻，如果係肉鬆嘅就貴少少，就係2個半。熱乾麵響武漢隨處都可以見到有得食嘅，係手工麵嚟嘅。咁佢嘅麻醬就稍為多啲，裏面嘅餡料亦都好足嘅。由於麻醬太多啦，所以我都覺得比較流，就麻麻地好食啦。呢個3鮮豆皮響武漢亦都可以隨處見到嘅。外面嘅皮係豆皮，裏面係糯米、有冬菇同埋其他餡料，極力推介，一定要試啊嚇！武昌魚甜滑鮮，大骨多，鍾意食魚嘅一定要試。武漢嘅排骨蓮藕湯都要試下，係出名嘅。呢個似菜心苗，但係唔係菜心，大家可以不妨一試。雞一向係冇得輸嘅，都要試啊！呢間火鍋店響楚河漢街，門面高檔，服務周到，食材新鮮。我極力推介佢嘅手打牛丸同埋蝦丸，Q 彈好味啊！
鮑魚啊、蝦啊，亦都好新鮮。好啦，我哋行程結束啦，請留言、點讚、訂閱同分享，多謝觀看。